好，咁跟住咧35條，佢就話 the nth terms of a sequence 2n 加3。咁佢問你頭 m 咁多個 term 嘅 sum 加埋一齊，如果要少過3000嘅話 ，m 最大嘅可能值係幾多？咁巧妙喺邊咧？巧妙就係、其實首先你要睇到呢個係一個 arithmetic sequence 嚟嘅咁如果睇唔到咧，好難做嘅呢個位要睇得出佢係 arithmetic sequence， 跟住你要諗其實 arithmetic sequence 個樣係點嘅嗱，當 arithmetic sequence 係 an 啦，其實係 a 加翻 n 減 1d 噶嘛個巧妙位就喺呢度啦。但係 n 個 term 應該 a 加 n 減 1d 嘅，但係佢而家呢度係 2n 加3喎咁即係點咧？即係咧，其實如果我哋咧要用翻我哋 arithmetic sequence 嗰啲formula 嘅話咧，其實我哋要將佢變翻 n 減1，咁所以就會係2n 減1，咁其實我哋減咗個2嘅呢度，所以補翻個2俾佢，加3，咁即係2嘅 n 減1加5，就係咁啦。係啦，咁好啦，咁佢話 first m terms of the sequence 係細過3000嘅。咁 summation of arithmetic sequence 希望大家記得啦 ，n over 2 a 加翻 l 呢個就係 S_n 啦，或者可以咁嘅 n over 2跟住 2a 加翻 n 減 1d 都得咁我自己就中意上邊嗰個多啲嘅，其實我自己咁佢就話呢個細過3000啦咁 first m term 啊，所以而家 n 就變咗 m 啦 ，m over 2。咁 a 啱啱講咗嘅如果係呢個樣咧，呢個就係個 a 嚟噶嘛，咁就係5啦，加翻2嘅 n 減1加翻5呢個先係個 l 嚟噶嘛 ，OK 咁但係因為而家係第 m term 啊，所以呢個就唔係 m 啦，就係唔係 n 啦，就係 m 啦 ，OK 咁加5。細過3000 ，OK 入邊就係10減2就變咗，咁8加 2m 除以2乘翻 m 細過3000嘅咁呢度絕對可以約翻啦啲數咁約翻之後咧就會變咗 m 二次方啦加翻呢個4m 啦咁細過3000嘅咁呢個位其實都係要 computing square 去 solve 佢比較好啦咁所以呢度前兩邊加翻個4兩邊加翻個4之後咧就變 m 加2 bracket square 細過3004啦，咁所以 m 加2咧會係細過開方3004啦，所以 m 會係細過開方3004減翻2嘅咁呢度計到呢個就係52.8咯咁所以佢問你最大嘛 greatest value of m， 你呢度計到52.8嘅咁最大嘅整數咪52啦，咁所以睇翻52，答案 A 啦OK。